哇，今晚個月亮，點解大到咁嘅？真係靚到難以置信。你係咪都試過夜晚抬頭望天，俾初升嘅巨型月亮嚇親，覺得佢大到好似觸手可及咁？呢種震撼嘅感覺，究竟係真定係幻覺？其實，你嘅眼睛同大腦一齊同你開咗個大玩笑。呢個震撼人心嘅景象，並唔係月亮真係變大咗，亦唔係因為大氣層嘅放大作用。無論月亮喺地平線定係高掛空中，佢嘅實際大小同距離，根本就冇乜分別。所以，你睇到嘅，只係一個視覺錯覺。科學家將呢個現象稱為月亮錯覺。當月亮喺地平線附近時，我哋會不自覺地將佢同地面嘅建築物、樹木或者其他熟悉嘅物件作比較，呢個叫做相對大小線索。大腦會根據呢啲線索，誤以為月亮好近，所以覺得佢好大。加上扁平天空假說，認為天空喺地平線附近感覺較遠，都令我哋錯覺上覺得月亮好巨大。下次見到，就知係大腦喺度呃你啦。下次再望到巨型月亮，你會唔會覺得佢冇咁神秘呢？